相信有聽開我哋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哋點解當初咧會開始做大人 mode 呢個 podcast 嘅，就係因為我哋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學做大人，點樣去慢慢成長啦。咁我哋都集集講噶啦，我哋而家就30有1啦。咁但係亦都成日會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好似一個大人，又或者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好似要開一個大人 mode 去學做大人、學成熟咁樣嘅感覺。咁有陣時亦都會諗啦，即係自己嘅父母當時都係大約30零歲生我哋，咁其實佢哋當時呢個年紀係咪就係已經好成熟，又或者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已經係一個大人呢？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請咗我哋有史以嚟嘅第一個嘉賓，係啦，就係 Christiana 嘅媽媽上到嚟我哋嘅 podcast，係啦，同我哋分享一下。咁佢作為咧一個 baby boomer 啦，而我哋咧就係millennial，咁我哋兩代人之間嘅一個對話同埋溝通，就即係問下佢一啲對於人生啦、婚姻啦、愛情嘅睇法。咁我哋咧又學下嘢。我自己都好期待呢一集，因為其實作為一個女咧，你都冇機會問阿媽呢啲問題，咁所以咧今次就由你把口啦，可能係你 lead 住問我哋呢啲問題啦，咁樣就有個三人嘅小對話。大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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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人毛，大人毛，大人毛。Hello，歡迎 Christiana 嘅媽媽。你有冇聽過我哋嘅 podcast 㗎？我逼佢喺架車度聽咗一次。係。OK，你聽下邊集啊？嗰集講金錢觀啊，即係最近出嘅嗰集講金錢。OK，有咩 feedback？覺得我哋點？問你喎，有咩 feedback 啊？未聽晒，我要留心啲聽。Okay，多謝你嘅支持啊！每一個 stream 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冇錯，的確係啊。係大家盡管去 like subscribe 唔知乜咁樣啦。係啦。咁今次咧就係特登邀請咗 Christiana 媽媽你上嚟啦。其實就因為我哋都想有多啲嘅嘉賓同我哋一齊傾下偈，有多啲嘅火花啦。咁亦都想即係。有陣時成日都會覺得咧，同唔同年紀嘅人傾偈咧，其實都會有一啲睇法上面嘅改變。有時咧都會有啲幾有趣嘅互動咁樣啦。喺我眼中咧，Christiana 屋企咧不嬲都係一個模範家庭嚟嘅。咁以我所知咧，Auntie 你同 Uncle 都結咗婚好多年啦。而家 so far 結咗婚幾多年啊？應該36年。哇，好犀利！1989去到而家。OK，係咁。我哋陣間會再講，因為 Christiana 出世應該大概94年啦，咁就係呢5年之間，即係有咩發生咗咧？咁但係我哋不如由開頭開始講先啦，即係你哋當時係點樣識，同埋你哋嘅愛情係點樣發生嘅咧？我哋喺教會認識嘅，咁就即係通常都係喺教會裏邊，開頭係一班人一齊玩下，可能即係熟咗之後，你就覺得對呢個人印象都 OK 喎，咁可能會嘗試約下出嚟去一齊相處下，咁又覺得OK 嘅，呢個人都即係有佢嘅優點，咁樣就嘗試去睇下啱唔啱咯。都好似冇咁正直嘅，聽講有啲人都會返教會去識女朋友、男朋友噶嘛，係嘛？點都有啦，每個年代都有啲。都有嘅。但係當年 Uncle 就唔係嘅，Uncle 追求佢追求。Uncle 係㗎，係咩？係返嚟追女仔嘅。哦，就知啦。OK，咁但係 Auntie 你就中招啦。冇錯。咁你哋咁開始即係慢慢相處啦，就覺得相處舒服，咁之後就好快就結婚啦，係咪啊？冇話拍咗拖幾多年啊？好快，好似2年。OK， 2年都唔算超快，都 OK 嘅，都快嘅。2年我覺得係而家嘅 standard 咯。即係如果你拖5年嗰啲咧，啲人就會覺得其實未必會結噶嘛。係咪啊？我覺得以前啲人都中意快啲結婚噶。所以2年都算唔算太短啊？其實我覺得係，我都覺得唔算太。係啊，你咁樣講，人哋會以為3個月噶嘛？係啊，以前係興噶嘛，即係閃婚係啦。反而而家就大家會可能 prefer 要即係建立個關係耐啲啊，即係可能又要同居下試下。你哋嗰時有冇話同居跟住先
結婚？我哋嗰年代教會啊唔興嘛嘅，唔興，係唔係就算唔翻教會啲人都唔會，真咩？係真係唔興㗎。哦，係啊，我都以我所知都係冇呢個 stage，即係一嚟就係結婚，跟住就先一齊係啊買樓住咁樣。嗯咁跟住你哋兩人世界咗一段時間係咪啊？即係咪都開心咧？即係 enjoy 定係開始覺得爭咁啲嘢喎咁樣？應該咁講，一開始嘅時候係有啲衝突嘅，因為結咗婚之後係啦 OK 即係你各自嚟自唔同嘅家庭，咁你有啲生活習慣，好多唔同嘅嘢，咁開頭有啲唔開心嘅，係，可唔可以所以啲人就係點解覺得要同居咯？係，其實都一樣嘅啫，我覺得。 OK，sorry，你分享下。譬如一開始嘅時候會好多生活習慣唔同啊，咁會好多衝突，咁就會好多脾氣啊，咁特別係我啦，即係發脾氣嗰個我，譬如會扮悶啊、扮櫃桶啊，即係都幾燥下嘅。咁但係慢慢你就下我，我就下你，即係佢係咁噶啦，咁樣慢慢適應咗就冇事咯。原來我嘅脾氣係你度嚟嘅，不過我阿爸都係脾氣一般，所以我覺得佢哋兩個 combine 咗就變咗我。哦，OK，我唔敢俾 comment 啊。不過 OK 好。咁其實我覺得有陣時咧，即係會睇翻上一個年代嗰種拍拖方式或者結婚嗰個相處模式，同而家真係好唔同嘅。即係你頭先講話，大家可能係一齊住咗之後，你嗰啲叫咩啊？相見好同住難，就係喺呢啲時間就會體現到。我哋通常就喺呢個年代咧就會同居，跟住就開始發覺個對象有呢啲問題嗰啲問題，跟住之後就會覺得佢未必係我嘅結婚對象。但係似乎係上一代咧，反而係頭先你都話啦，大家係似乎冇呢一個階段嘅，咁所以就會變咗係其實都結咗婚啦，已經有呢個一紙婚書嘅承諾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咁容易放棄啦。同埋我亦都知道Auntie 你係有呢一個宗教信仰啦，咁所以我諗呢一樣嘢都係一個對你嚟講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承諾，你係唔會放棄，似乎唔係一個選擇咯，係咪啊？係，絕對係。係因為同埋我諗可能上一代我諗離婚呢樣嘢都未必係咁快咁唔會咁容易考慮到嘅一樣嘢啦，即係比而家係我諗而家係會 common 啲嘅。係我哋受嘅教導就係話你離婚呢兩個字唔可以隨便出口，即係你唔可以發脾氣啊、心情唔好啊，我離婚啊咁樣，係絕對唔可以出口，即係因為你講下講下你就即係好容易會做咗出嚟噶啦，係，所以真係非必要你都千祈唔好講。你拍拖嘅時候會唔會發脾氣講分手啊？拍拖好似冇乜印象。哦，我都係拍拖嘅時候成日都講分手嘅，所以都唔係一個好嘅習慣。係，我記得我喺前幾集都有分享過呢樣嘢，就係我都係以前都係會成日都會講分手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諗有啲女仔係會有呢一個情況，即係 Christiana 你又係會咁樣咯，就係講嘅嗰一刻未必真係真係想分開咯，反而係可能係一個情緒勒索啦，少少。絕對係啦，即係你想對方認低位，咁你咪想咁我哋分手啦，你就想對方唔好分手 ，sorry。係啦，就唔係幾好嘅，係少少一個手段咁樣啦。即係當然唔係話真係 on the surface 係咁樣做，但係潛意識係一個手段咯。係啊，我覺得係廿幾歲嘅靚妹仲會做嘅事咯。係啦，又或者係我哋兩個特別唔成熟啦。係啦，當然啦，即係應該唔係個個人都係咁嘅，係啦。但係我即係譬如我自己而家嘅對象啦，即係我男朋友，其實佢都有話你絕對唔可以將呢樣嘢講出口，就好似頭先 Auntie 咁樣講，就係你成日都講咧，講下嗰段關係就會好唔穩定咯，即係好似成日原來對方係有個離開嘅念頭嘅，咁你自己都會冇咗嗰份安全感咯，即係而安全感係一段關係邊非常之重要噶嘛。係好似你好唔珍惜呢段感情咁樣咯。係，咁所以就係大家反而係懷住一種即係叫做嗰個目標就係我係一定唔會放棄嘅，只係會大家一路為呢段關係而努力嘅，反而就大家會覺得嗰個關係會鞏固好多咯。係，咁你哋好啦，二人世界咗一段時間，跟住都好多嘅適應啦，大家開始調整到啦。咁
脾氣大家都收斂咗啲啦，之後你哋係咪開始覺得可能可以試下組織家庭啦？跟住就有 Christiana 嘅出現啦。係會覺得始終都係我唔知係咪叫傳統觀念啦，都覺得一個 family 應該係要有小朋友嘅，咁都玩夠啦，咁都要有迎接新生命咯。我聽你咁講，我覺得係以前嘅嗰代人好少會諗冇小朋友嘅生活咯，係咪？好少喎，身邊所有啲都唔係所有嘅，我都知你有啲朋友唔係有啲係可能嘗試過冇，咁我好少聽到有啲人係刻意去唔要嘅。我哋嗰一代，即係而家呢代咧，可能啲貓狗就做仔女。我哋嗰陣時，寵物就係寵物咯，係都有自己仔女。我都覺得寵物係寵物嘅，我都未可以當啲寵物係仔女嘅，我覺得自己係都會有唔同嘅，但係都的而且確係嗰個世代對於寵物嘅嗰個睇法係有啲唔同嘅。即係我男朋友都有同我講話，即係譬如佢阿爸阿媽咧都係有一隻狗嘅，佢應該話佢哋屋企咧係有2隻狗啦。咁以前喺佢後生嘅時候嘅嗰一隻狗咧，就係一路以嚟都係淨係喺個花園嗰度嘅，係永遠都唔會入屋嘅。咁就係上一代人覺得養狗就係養狗，但係狗始終係動物，咁佢就會留喺花園度，即係喺一個叫做 outdoor 嘅環境度生活啦。但係呢一代人咧就會將自己狗帶上自己床啊，即係總之永遠都係跟住你嘅。咁嗰個其實嗰個 boundaries 係已經越嚟越少咯，就係你睇得出而家呢一代人對於寵物嘅個睇法好唔同咯。係，所以有啲人會覺得，即係如果養咗寵物之後，其實有機會可以唔要小朋友咯。係啦，就好似取代咗一個 baby substitute 咁樣，有啲人會話係。咁但係 OK，咁你當時就決定要生小朋友啦，咁跟住就 Christiana 就係第一個女，咁跟住就好快就有第二個女咯，係咪？咁跟住就兩姊妹咁樣，係咪有冇計劃話要生兩個？唔係好快，爭幾多年？冇計劃過嘅一個，我淨係記得生完之後瞓喺張床，咁我先生埋嚟嗰陣時，我只係舉起一隻手指，係咁就代表一個好啦，即係太辛苦啦咁樣。你嗰陣時有冇啲咩無痛分娩嘅咧？即係你係順產啦，因為應該係有嘅，不過我冇。都太辛苦。哦，你冇選擇，我冇選擇。哦，OK，所以都覺得太辛苦，就話一個啊。咁但係點解後尾會有咗第二個咧？因為你可能啱啱生完嗰時覺得好辛苦，咁咪一個夠啦咁樣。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你又唔記得咗嗰個辛苦啦嘛。咁同埋又想有人陪下佢，咁咪生多個咯。我其實都聽過好多例子，都係同 Auntie 你呢個說法差唔多嘅，就係通常生完第一個咧就好辛苦，唔生啊。尤其是係唔淨止生面嗰個過程啊，係你講緊可能頭3年其實都係非常之辛苦，即係小朋友係搞到你嗰個睡眠啊、作息啊，其實全部都打亂晒啦。咁所以係好多家長咧，即係成日帶住個 BB，但係一路即係都係瞌緊眼瞓嘅，即係講緊係個睡眠幾不足啊。但係我聽嘅講法可能係有啲調轉，即係因為可能你生嗰係好辛苦，所以你咪會即刻講一個咁樣啦。但係你過咗佢，可能佢去到你見到佢0個嗰啲咩0個月，好奇怪，即係啱啱出世去到2歲呢段時間真係好 Q 噶嘛啲 BB，咁我又唔識駁你嘴啦，咁又成日都同你講可能我唔知啊，我未試過有 BB 啦，咁所以即係呢啲就會令到個阿媽覺得，好似好值得再生多一次，都係痛一下啫，唔係痛一下嘅，痛幾個月啦咁樣。有冇啲咁樣覺得啊？係好 Q 噶嘛？佢細個嗰時係好 Q 噶，認同咁樣係咁係啦。亦都有啲人嗰個目的就係好似 Auntie 講，就係生咗一個之後開始覺得見到佢大啦，然後可能佢悶悶地啦，跟住就想生第二個，但係當然有一個更加長遠嘅目的，就係即係都想佢哋將來長大係互相依靠，尤其是即係始終父母即係都大好多年啦，咁始終有一日可能百年歸老之後，就係佢哋可能2兄弟2姊妹，佢可以互相依靠，互相去俾 support 對方咁樣。咁呢一個係咪都會當時係你其中一個原因去，所以有妹妹嘅出現啊？係啊，想有人同佢玩咯。你咁樣講，阿妹咪好唔開心。佢覺得我就係家姐嘅，但係阿妹 default 就有個家姐啦嘛，都唔會唔開心嘅，所以都係大家陪大家。
係係咯，係。而呢個目標同埋你對佢嘅愛都係一樣嘅，係達成咗喎，你哋。即係咩啊？即係我哋互相依靠。我覺得你哋關係都好好咯，即係Christiana 同妹妹都係非常之細個差啲 friend 㗎，細個差啲啲，跟住係大個就細個會爭寵嘅，係。嗯，可能你搞到我覺得要爭寵。唔係好好笑㗎。最好笑就係咧夜晚瞓覺，咁佢哋佢哋要我陪佢瞓嘅，咁係我就喺中間，好似係家姐喺右邊，阿妹左邊，即係我好少躺平瞓㗎嘛，我會打側身，即係係如果我擰去佢嗰邊望住佢瞓，咁阿妹又唔開心；哦我擰去呢邊望住阿妹瞓，其實唔開心咁樣咯。咁你可能冇啊，你真係要向天花板瞓咯。係啊，係啊，係生女先會有呢啲咁嘅情節㗎嘛，可能仔就未必咁 care 呢啲。哦，仔係唔直頭唔會上床，即係同媽媽瞓咯，我諗。唔知啊，不過所有小朋友都係你嘅應該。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完全係非官方、非正式統計，但我成日都覺得咧兩姊妹嘅關係係特別好，比起其他 combination。即係譬如我男朋友佢係有個阿妹嘅，佢哋差1年嘅啫，其實佢哋關係係比較微妙少少嘅。而家當然冇問題啦，即係大家都長大咗，但係當年細個係鬧交鬧到爆，同埋係會打交咯，就唔係淨係爭寵，即係佢哋係可能係因為男女有別咧，即係。個男嘅又唔想咁嗲啊，咁就會反而係用咗另一個方式，就會可能成日掟埋自己喺另一間房，跟住由得阿妹去同阿爸阿媽一齊咁啊，就會變咗另一種嘅關係咯。所以有啲幾有趣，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呢種冇啊，我覺得你呢個絕對係非官方統計，因為唔係所有都係咁嘅，應該即係有啲阿哥都係超級錫妹嗰啲噶嘛，即係我諗純粹真係睇個屋企自己點樣教，又或者。係睇每一個性格，佢點係性格都係好重要。係啦，咁我咧就係 single child 啦，我係獨生嘅。咁呢個我都有陣時都好羨慕噶，即係成日都會覺得人哋有兄弟姊妹真係好啊，即係可以一齊成長，即係好似你嘅阿妹，好似係你嘅好朋友咁樣，呢一個關係係好好咯。係，我先生都係獨生，所以佢就話一係咧我哋就生0個，一係咧就生2個咁樣。所以我諗好多獨生嘅小朋友都係會咁樣講。呢個我成日都會諗，即係以前我成日都覺得，如果我要生小朋友，我都會生2個，因為我都覺得自己獨生真係太悶、太孤獨啦咁。咁但係就開始而家大個，真係去到呢一個階段要諗係咪要生小朋友之後咧，就反而覺得其實唔係淨係咁簡單，係一個數字咁簡單。即係如果你係生多一個小朋友，其實嗰個負擔都係非常之大啦。咁我都想400萬係啦，我都想問下 Auntie 呢個會唔會財政呢樣嘢會唔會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咧？對於生小朋友呢件事，我諗我哋嗰個年代唔係考慮呢個問題咯。考慮啲咩咧？係咯，冇乜特別考慮喎，即係因為你即係我又唔係好唔算話好窮，亦都唔係好富有啦。咁但係即係可能環境比我哋差啲嘅，佢都生到小朋友，養到小朋友啊。我哋都冇乜特別困難。唔係話唔可以話好輕鬆，但係對我哋嚟講都冇乜特別財政困難，即係我哋唔會計過幾多錢先去生咯，即係差唔多係反而覺得時間問題咯，唔係金錢問題，冇考慮呢個因素。時間問題係咩意思？即係話頭先咪話2人世界嘅即係 OK 啦，已經即係適應咗啦，可以容納到一個新生命啦。咁精力上面咧，你會唔會覺得你精力都花咗好多喺育兒上面啊？精力我唔算花咗太多，係 OK，因為我嘅精力係喺工作上面，係反而可能佢爹哋咯，即係或者有時同埋我哋有工人姐姐嘅，咁就算放假日子咁都係爹哋湊咯，可能。半夜都係爹哋起身湊佢啊，係啦，因為我工作成日好長，咁我睡眠係好少時間，咁就佢爸爸會做咗呢樣嘢，所以我又唔覺得太多時間精神喺，即係太多精力喺呢方面，係，同埋佢爸爸係精力充沛啲，係。但係你頭先講話咧，
即係以前就唔會諗話咩要幾多錢嗰啲。我覺得就或者你話即係其實都算係咁啦，又唔係會辛苦，但係都唔係超級豐足咁樣。我覺得而家我哋都係嘅，即係就算我同 Tina，我哋都係又唔會話會窮到嘔咁樣噶嘛。咁但係我哋都會好擔心，就係覺得吓。到底我可唔可以應付多一個細路先？即係你唔好講兩個啦，多一個細路，我諗我哋係絕對係受嗰陣時李麗珊嗰句400萬影響好深好深。唉，荼毒咗你哋，真係啊！即係你唔覺得嘅？唔係啊，其實嗱，我唔知佢400萬點計出嚟啦，同埋嗰陣時佢係喺香港啦，可能要學呢樣學嗰樣啊，你要讀名牌幼稚園啊，學費啊嗰啲，就如果你唔係追求呢啲嘢。你只係俾奶粉錢啊、尿片啊，或者你讀書基本上可以係免費教育噶嘛。咁我唔知嗰400萬點樣嚟，點樣計出嚟咯。係，我覺得絕對係有俾呢個廣告影響咗嘅，即係好似將呢一件事量化咗咁，即係擺咗個數字上去，你就會覺得哇，原來生一個小朋友係400萬，生2個就800萬啦，係咪？咁你就會覺得好驚人啊。同埋Auntie 你有講到就係。而如果你有追求，譬如要讀名牌幼稚園，甚至可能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如果我哋去做父母，而我哋如果仲喺香港嘅話，以我所知就係非常之大競爭啦。即係啲小朋友係講緊係一出世或者係未出世個 BB 仲喺個肚入邊嘅時候，係已經要排緊 playgroup，已經要爭緊幼稚園嘅學位。我喺加拿大都係啊，即係啲人係我有去過一間 cafe 啦，跟住嗰個人係大肚林登咁。我後尾問翻啲 friend，原來已經算遲噶啦，即係佢應該大概。我估佢7-8個月左右，跟住佢係不斷打去所有嘅嗰啲幼稚園定係 playgroup，總之佢就話要報啦，跟住全部人都係話喺 wait list 度咯，即係佢就講咗超多間，可能5-6間全部都喺 wait list 咗，我就覺得哇，原來去到邊度嘅競爭都係咁大。係，我覺得呢一個係而家嗰個世代開始慢慢好對於育兒呢樣嘢係越嚟越高嘅要求，同埋嗰個 standard 係越嚟越高咯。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壓力某程度上係嚟自於你見到人哋係點樣嘅時候，你就會覺得你又要去 meet 人哋嗰個 standard。咁當然啦，即係其實係咪真係要去同人哋冚咧？係咪真係咁重要咧？我有聽過一個媽媽，佢係我嘅朋友嚟嘅，咁佢都生咗小朋友啦，佢都同我分享話，佢以前未生之前咧，佢係覺得佢真係完全唔會理人哋係咁樣做，唔代表佢要咁樣做噶嘛，係咪？但係咧，佢生咗之後，佢嘅睇法就開始改變啦。因為其實嗰個壓力係真係會係喺嗰個環境俾你，就係開始覺得如果你唔做，你個小朋友真係會落後。你個小朋友就真係可能去到讀書，可能又冇人哋嗰個資源咁好啦，或者佢亦都冇讀得咁好嘅時候，其實佢就可能大個嗰個出路或者佢條路就唔會行得咁順利。即係呢個係咪以前其實都好少人哋會有呢一啲咁樣嘅討論，大家都唔會咁多嘅競爭同埋比較咧？應該我哋嗰陣時冇咁多。但係我當然我都識得有啲人係俾啲小朋友又學小提琴啊，又打羽毛球啊，打咩波，即係想增強啲自己個，即係多啲 access 去揾學校嗰陣時啊，我個仔啊，個女啊，有啲呢啲嘅技能才能咁樣咯。咪等先，我都有㗎。你講到我好似冇咁，學琴咯，學琴啦，小提琴都有學過，但係好快放棄咗啦。跟住唔知游水啦、畫畫啦，即係呢啲都會有。係，但係咧係俾你哋嘗試多幾樣嘢，然之後揀一啲你自己中意嘅嘢。咁啊係，即係如果我最後就唔係為咗攞獎嘅，係，咁 OK 合理。OK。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嘅 parenting 方式，因為你都想自己個小朋友去接觸多啲唔同嘅嘢，去揾到自己嘅興趣啊嘛。即係好多時興趣都係要由細去開始培養，同埋即係講緊我哋香港10個小朋友係10個小朋友都識彈琴嘅時候，你唔識彈琴已經好 common 啦，已經冇乜用嘅咧。係啊，即係提琴咯，可能係啦，要特別啲嘅，要幾樣樂器咯，係嘛？咁你有冇諗過，即係倒翻轉，如果當時唔生小朋友，而家嗰個人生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咧？冇咁開心咯。即係你成日就係兩個人咁，你對我對你咁都好悶下噶嘛。咁你即係好似有
仔女啊，或者有啲小動物喺度，個家庭都會開心啲噶嘛。熱鬧啲。嗯，但係唔知點解咧？呢個 topic 變到喺 Threads 度，你有冇見到人討論咧？都好似變到一個好大家會起晒槓嘅話題。就係有啲人咧，就啲家長就覺得我冇生小朋友就冇咁開心。但係另外嗰扎人咧就會覺得你自己係咁啫，你唔好咁樣講我啦。即係我嘅生活質素不知幾高，我一年去6個旅行，跟住唔知 PS5 都有幾部咁嘅時候，佢哋咁樣講，你有冇啲咩？我覺得係見仁見智咯。即係我自己 enjoy 咁樣嘅 family life，但係可能有人 enjoy 二人世界去旅行，咁係唔同人有唔同睇法咯。即係我唔係話 deny 佢哋嘅生活方式，即係我覺得咁樣生活方式啱我，同埋我自己覺得可能之前你係辛苦嘅，但係你又見到佢哋成長啊，跟住你你會見到越嚟越輕省嘅。即係最初係當然辛苦啦，你供書教學啊，你又要同佢溫習啊，係有可能有10零年咁。但係當佢可能到中學嗰陣時，你已經唔需要再同佢溫書噶啦嘛。咁呢個壓力又細咗，咁佢自己長大咗，有自己生活，你咪可以有翻你自己生活咯。即係我覺得有時倒翻轉。辛苦咗先，跟住輕鬆喺後邊咯。你哋而家都成日去旅行啊，即係都可以去下啲 road trip 啊，咁樣，即係你哋二人世界喺之後嘅事咯。係咯，即係所謂空巢期啊嘛。咁空巢咪到我哋唔使看住個巢啦，我哋可以飛啦。冇錯。我諗其中有一個好多人會講嘅就係即係。譬如話我而家辛苦咗先，但係過咗可能18年之後，個仔女長大咗啦，咁我就可以做自己中意嘅同埋，但係有啲人就會話啊，咁你到時都冇精力啦，你講可能已經係50幾歲啦嘅時候，可能去旅行你又未必可以去到一啲話真係 adventurous 嘅地方，或者係做啲太攰啦，係啦，太過體力勞動嘅嘢咁樣，咁呢樣嘢就真係一個其實係一個犧牲咯，即係你揀咗你中意嘅啲。就係一個家庭生活嘅時候，你就要 go for it。然後咁當然你係18年之後，你又可以做你自己中意嘅嘢啦。咁樣但係呢樣嘢我又唔係好同意喎，因為我覺得有小朋友個階段，我哋都可以做到呢啲嘢。我哋都係成日去旅行啊、行山啊，冇乜太大分別，即係多咗兩個人，可能孭多一個啊，拖多一個喺側跟啊嘛。我覺得我都係一樣，我冇犧牲到，我係同其他冇小朋友嘅人都係做同一樣嘅嘢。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呢一個世代未必好成日諗嘅嘢，就係我哋覺得係犧牲咯，我哋就未必諗到佢係可以融入我哋自己嘅生活嘅，即係我哋好似覺得要放棄我每個禮拜見 friend 嘅生活，但係冇諗過佢可以黐住我哋一齊去見 friend，即係好似有少少將個家庭生活同埋個朋友生活有少少分開咗咁樣，我覺得都有。係咁你有小朋友，佢哋又有小朋友，咁咪即係多啲人一齊玩啫嘛。我啲朋友全部都冇小朋友，咁我未有可能係。不過呢個都係有啲人都會話嘅，即係有小朋友嘅人呢，就會開始淨係同有小朋友嘅人去 hang out，因為大家嘅共同話題就係可能多啲關於小朋友嘅。咁之後就會慢慢同可能冇小朋友嘅朋友疏遠啲，或者唔係話疏遠嘅，淡咗咯。因為始終大家見得少啲，呢個你有冇體會咧？我反而覺得調翻轉咯，係唔係你有咗小朋友之後，你只係會同有小朋友嘅人一齊，而係冇小朋友嘅人唔係好想同有小朋友嗰啲人一齊，即係佢覺得你哋又要喊，即係好啦咁樣，即係可能佢哋未必會投入到，即係譬如兩個 family 都有細路仔，佢又冇，咁佢會覺得好似個話題唔係幾同，而唔係有嗰個唔想同冇嗰個去玩咯。係，我兩邊都有聽過，因為咧我近排又係有個媽媽朋友啊，即係我個朋友做咗媽媽啦，跟住我就問佢呢一啲問題，佢就話其實佢自己的確係都有少少同本身嘅朋友冇咁熟嘅，因為佢話又要再解釋俾你聽，我而家經歷緊啲咩情況啊，即係大肚嘅時候又經歷嘅嘢完全同你經歷緊嘅嘢唔同啊，可能你講緊想升職啊，想賺多啲錢，我就係想我個小朋友嘅唔知咩，可能佢皮膚有個 rash 咁樣，佢就想即係解決呢件事啫，又或者佢去即係做緊屋企嘅唔同嘅，即係可能即係
嗰啲 baby proof 緊間屋，即係所有話題都變得唔同嘅時候，就的確係會有呢個極端出現咯。咁做咗媽媽之後咧，你有冇覺得自己做得最好嘅地方係咩？同埋而家回顧翻咁多年嘅 parenting，你有冇啲咩後悔嘅地方咧？做得最好，要問佢先知喎。係 Christiane 你覺得咧？我又唔知係咪最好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有啲嘢好欣賞我阿爸阿媽嘅，就係我問好多朋友咧，佢哋阿爸阿媽都係唔會道歉嘅，而我阿爸阿媽係會道歉，即係我可能自己喺間房度，我好記得喺張碌架床喺度喊緊嘅時候，可能佢哋就會臨朝早定咩入嚟，即係 sorry 啊，我琴晚講嗰啲嘢咩點啊。你原諒我啦，好冇？咁即係 sorry 啊，原諒呢啲都會講出口，咁我就覺得係好好。同埋咧，有一段時間我係好記得喺應該係可能小5、6至中一咁樣啦，即係呢幾年係我係特別難搞嘅。我唔知你係咪一個特別難搞嘅小朋友啦，但係我嘅青春期好似似乎喺嗰段時間就特別反叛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哋有一個小小嘅寫信嘅一回事出現，我最近好似有抄到翻一兩封呢啲咁樣嘅信，就係咧我係寫，我唔記得我係總之好嬲，我就寫我真係好嬲你啊咁嗰啲咁嘅嘢，咁跟住阿媽就會覆翻我，就可能解釋下成件事喺佢嘅角度係點啊，又或者會再同翻我講即係如果係要對唔住嘅就對唔住啦，又或者其實我唔啱嘅，佢又解釋翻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教育咯。即係有啲嘢你講唔出口嘅時候，又或者你面對面嗰陣時呢個青春期衝突一定係最大嘅。咁面對面做唔到嘅事就可以靠書信嚟做咯。嗯，你提翻我又記得喎，係咯。咁我覺得寫嘢係幾好嘅，因為我都好中意寫嘢嘅。咁即係可能你唔開心嘅時候你好嬲，咁但係冷靜過後去重新去整理翻你嗰段時間嘅情緒啊，或者即係邊個啱邊個錯啊，你當時諗緊乜嘢，咁你可以寫低落嚟咧係幾好，即係我覺得可以即係增進翻或者修補翻嗰個關係咯。係邊一個 initiate 呢一個做法㗎？會唔會係你啊？唔肯定，都係有機會嘅。係咯，我諗我未必識得咁樣做，但係當我即係譬如你寫我好嬲你嘅時候，你口講我超級嬲你啊，超級憎你啊咁樣，同埋你寫低我好嬲你，即係嗰個情感已經係唔同，咁所以都幾做得好啊你。我哋兩個係好多書信來往，真係㗎。有冇話大約幾多封啊？阿妹唔興寫，我都有啲 keep 咗好多你寫過嗰啲。哇，咁有幾多封啊？我冇數喎。係真係唔知，但我係唔會掉嘅，一係儲埋。OK，哇！我覺得呢個我好欣賞啊，即係我覺得兩母女可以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去溝通，即係其實係揾一個你覺得舒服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一啲情感，係非常之重要。同埋頭先，我同佢阿爸都有，不過就多數都係我寫嘅。即係譬如嗰時我去咗英國幾個月咁或者去咗唔知邊度旅行嗰啲，我就會寫情信嘅。咁佢就寫過一兩封嘅，都唔多嘅。但係即係我係好中意用文字表達啊，或者我會寫日記啊。唔係日記啊，即係總之你有啲開心唔開心嘅，我都係超級中意寫嘢。所以寫嘢係我一個溝通方法嚟嘅。但係可能呢個係年代問題咯，即係你哋嗰陣時唔會 send message 啊嘛，咁所以先會寫情信啫。你而家都唔會寫情信俾阿爸啦，係咪？而家對嘢都唔使嘛。係咯，咁所以就係年代問題同埋嗰個 occasion 就係去咗旅行咁樣咯。我有時都會寫啲 sweet 嘅 notes 俾我個先生，佢所以佢係咪啊？繼承咗，係即係我會無啦啦寫張嘢，即係放喺佢銀包啊咁樣，咁佢都 surprise 嘅。我好欣賞咧，我嗰時我教書嘅，咁有一個媽媽好好嘅，咁佢係會每一日都會寫張紙仔擺喺佢仔仔個筆盒入邊，去鼓勵佢啊。咁我好欣賞啊，所以我都有少少都俾佢影響到嘅。應該小學，好，我到而家都記得呢個家長，真係，好欣賞。呢個係我諗我將來如果做父母我都要學習嘅，就係道歉係第一樣啦。因為我諗我由細到大其實都
我嘅父母都唔係呢一 type 嚟嘅，即係我媽媽其實好少會同我道歉啦，即係佢會用可能其他方式，可能佢會煮餐飯俾我食，即係用食物去表達翻佢嘅歉意啦，或者係佢嘅愛啦，但係好少會真係就住某一件事去，即係可能講話哦，我覺得我做錯咗啦，我要道歉啦咁樣。咁我就會覺得有陣時都會可能缺失咗呢一塊咁，所以有陣時我都會諗，如果自己做媽媽啦，我都希望自己可以做到呢樣嘢。同埋我覺得寫信呢一個我都要作低啊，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咯。係，我諗唔道歉係擺唔低嗰樽鹽啫，係都但係係啦，即係我嚟講，我就覺得你雖然係媽媽或者爸爸咁，但係佢兩個唔係你附屬品咯，即係你都係大家都係平起平坐，都係好似朋友咁啫嘛。你得罪咗人，你都係要 say sorry 噶啦。咁點解自己仔女唔可以咧？認同，我覺得就係有陣時就係你嗰個關係點樣可以 keep 住，就唔好好似變到係一定要係長輩同後輩嘅嗰種，反而大家係朋友。我覺得呢個係咪你哋都係你嘅宗旨啊？係我唔可以，即係我唔係話我 superior 噶你，我唔可以向你道歉。上司唔可以向下屬道歉，唔會咁樣咯。我覺得每個人都平等，總之你錯咗你就要認。你都有開始而家嘅 gentle parenting，即係而家咧，我哋 millennial 做父母之後咧，好興一樣嘢就叫 gentle parenting 啦，就係佢哋首先可能係唔會 say no， 唔會講 don't 乜咁樣，可能就係話你咁樣企喺度，你會跌親㗎，就唔係叫佢唔可以企喺嗰度咁樣，即係我覺得有好即係有少少類似，就又會開始講對唔住啊，呢啲都有少少 gentle parenting 咁樣咯。有少少似我而家啱啱，因為我啱啱養緊一隻 puppy，我都係要用 gentle parenting。係咩？點樣啊？即係唔可以下下都 no， 因為你 no 其實係會破壞咗你哋個 bond 咯。即係你希望佢同你係一個好好嘅 bond，咁但係好似你話齋，你唔可以咁樣，係啦。即係譬如佢要講得明一隻狗叫佢，就叫佢 don't 咁樣，但係就唔好一下就 no， 咁佢就會覺得你好惡。同埋個惡得嚟又好似冇，佢唔知道係因為嗰件事咯，佢自己覺得你鬧佢咁樣，咁好似都有。隻狗嘅語言能力應該 OK 咯。OK 嘅，但係好似唔識 carrot 係咩咯？我有一日叫佢話，你可唔可以攞個 carrot 過嚟？係完全唔知我講乜嘅。要再進步啊！係啦，要學習啦，係啦。咁我頭先仲有一樣嘢想問 Auntie 嘅，就係你有冇覺得自己後悔嘅嘢？就係可能而家諗翻轉頭，覺得自己可以做得更好嘅。後悔都有時對佢哋可能會惡咗啦，即係我會例如佢哋反叛嗰時，我記得有一次就係叫佢彈琴練琴，但係佢成日唔肯練啊嘛，咁我就好嬲，我覺得俾咗錢去學琴，你唔練係冇意思噶嘛，咁樣好嬲之餘咧，我就將佢本琴書抌咗落垃圾桶。OK，我諗我可能都係有發脾氣。即係如果回頭再做翻啲同一件事，可能未必會咁樣做。我自己都覺得唔係幾好。你都有試過趕我出街嗰啲噶？喺村屋嗰度，跟住就你出去啦咁樣，唔知你定阿伯啦，總之就叫我出去，咁我咪出去咯，因為我好硬頸嘅嗰陣時嚟，咁我就出咗門口，咁但係始終咁樣夜晚出咗街都危險，跟住你哋唔夠幾分鐘，你翻入嚟啦咁樣，所以都有呢啲，即係唔係話唔會鬧咯。咁你而家諗翻 Christiana， 你會唔會覺得係都有道歉咧？定係都其實唔會，因為可能Auntie 後嚟都有道歉啊，或者大家溝通翻，咁就冇事啦。係，我覺得係就冇事嘅，因為同埋我都係嗰啲好快就唔記得啲事嘅人，同埋我講真，我都知自己有幾難頂噶嘛，即係我知自己駁嘴其實有幾難聽，即係我把口都還可以啦，咁樣即係尤其駁嘴咧就會更加勁啦，咁樣咁所以都知道其實係會令到佢哋中箭嘅，咁所以佢哋要罰我 discipline 我，咁都係合理嘅。咁即係我覺得如果我第時生小朋友嘅話，我都會大概係採取呢個會 discipline 佢嘅態度，即係我又未必完全可以做到 gentle parenting， 可能都會 say no。係 discipline 都重要嘅，即係如果太過 gentle， 我又唔知道係咪真係可以令到個小朋友知道自己要守規矩。係，所以 parenting 真係唔容易噶。唔容易。
咁我想問下 Auntie，你覺得你維係咗都有36年頭先話嘅婚姻，你有啲咩秘訣呢？冇乜特別秘訣嘅喎，都係因為有信仰啦。咁即係如果有咩問題，我哋相信將個問題帶翻去我哋嘅神嗰度去祈禱，佢會幫助我哋咯。咁當然唔係齋祈禱，然之後乜都唔做，即係你求神去改變自己，都改變對方。即係有時可能佢都有問題，但係你自己都唔係冇問題噶嘛。咁你講變咗自己嘅態度，咁大家磨合會好啲，解決到問題。改變自己心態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 tips，係。因為就算其實可能係你點樣去個 perspective 去睇嗰件事，多過係咪真係大家係有惡意咁樣去 conflict 咯。係，即係其實好多時都會知道對方係冇惡意，即係即使你而家有 fiancé 啦，我就結咗婚幾年啦，都係 feel 到呢啲嘢噶嘛，即係你都知道對方唔係專登噶，不過就係大家一時嗰啲咩三咩冒火唔知，即係你嗰一下火冒三丈咁樣啫。我有一個提醒，可能對你哋有啲用，就係即係結婚初期咧，個丈夫一定好就你嘅。或者男朋友都就你，咁我以前係嗰啲一鬧交咧，我一定要對方認錯嘅。咁佢阿爹哋就咪認錯咯，係又認，唔係又認，咁咪好容易平息咗我嘅火啦。咁但係可能去到某一個階段，佢已經唔想再認錯，佢覺得明明我就冇錯，點解次次都係我要認錯？咁有一次係佢爆晒出嚟嘅。即係我未見過佢咁惡啦，咁係數翻晒以前，即係我唔應該認錯嘅，我都認晒錯。佢好委屈咁樣咯，就反而會爆出嚟。所以即係女士都要留心下自己，唔好次次都話我啱晒啊！一定要老公男朋友 say sorry 啊，氹你啊！即係我以前都係咁樣嘅。係你咁佢爆完嗰下之後你點啊？你係咪就真係反省啦？好震撼，即係我冇諗過原來即係以前你嗰啲道歉咧係逼出嚟嘅，即係咁覺得係咪我自己都有錯咧咁樣咯？係，不過都好噶，即係起碼 uncle 去到嗰個位真係爆發咗。咁就你而家知道，咁跟住你哋嗰段關係就可以繼續行落去咯。所以我覺得真係唔容易啊！即係一個婚姻要維係咁耐。咁 Christiana 都結咗婚3年啦，係啊！你而家都記住啊，千祈唔好要你嘅先生成日認錯啊！我都有即係要佢講對唔住嗰啲啊，所以可能佢都有個罐啊，儲緊嗰個怒火啊。係啊，原來某一個程度就係咯。原來佢哋會記得嘅咩？唔知。唔係咁，你叫佢道歉嗰啲嘢係佢真係錯定係都係？我會問你咧，係咪真係覺得自己錯啊？咁即係都惡嘅，即係我會逼佢覺得自己錯。唔係咁，當然我都真係覺得自己啱噶嘛。咁你鬧交一定係兩個都覺得自己啱噶啦。咁但係可能女仔有陣時個着眼點係唔同男仔啊。男仔可能有冇聽過嗰個故事咧？就係話咩有個 box 啊，即係男仔就係每一樣嘢都係分開一個 box， 我屋企一個 box， 做嘢一個 box， 但係咧女仔可以將唔同嘅 box 連埋一齊，咁所以嬲一樣嘢咧就嬲埋十樣嘢咁樣，即係有少少咁樣，咁所以佢就會唔明點解我會咁樣嬲啊？原來我係嬲佢點樣即係講咗一啲唔應該講嘅嘢，即係咯咁樣之後就逼咗對方講對唔住，咁我而家都 OK 學習下，可能我都要分開啲 box， 同埋唔好咁老諷覺得對方一定要講對唔住。係我嘅唔好嘅習慣，我唔知係咪叫習慣，就係搞唔掂嗰件事，我係唔會瞓覺，我係會喐嚟喐去啊，拱佢起身啊，即係你唔道歉唔使旨意瞓到覺，咁佢為咗要瞓覺，佢就會 say sorry 噶啦。但係可能未必係真心。但係我覺得當晚解決件事都係好嘅。我認同呢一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即係當然唔係認錯。男士會鬧完交佢都會好容易瞓着噶喎。係啊，好嬲啊！冇事，好似冇事發生咁喎。但係女嘅係唔得噶喎，我唔知係咪啊？瞓唔到啊會。係啊，但係我先生可以即係鬧下交去打機咁樣，我就超級嬲。咩事啊？即係我個怒火仲喺呢度
頭先咧 Auntie 你俾個 tips 係非常之好啦。咁如果你同後生嘅自己又可以講一句説話嘅話，你會講啲咩呢？我記得我以前咧教會嗰個傳道人就即係我因為第一個男朋友係分咗手嘅嗰陣時，我超級唔開心，咁好傷心啦。咁但係我個傳道人同我講話雖然我覺得佢係鑽石，其實佢係一個玻璃頭，即係你知玻璃頭唔值錢，但係鑽石好值錢。喺我心目中，佢係鑽石，但係其實佢係一粒玻璃頭。我就答嗰個導師，我話我寧願要玻璃頭，都唔要鑽石，因為你中意嘛，你覺得我唔可以 afford 冇咗佢嘛。咁但係過咗好多年之後，其實都唔係好多年，過咗一段時間，我揾到真正嘅鑽石就係佢爸爸。咁我覺得好彩我嗰陣時冇愛玻璃頭啫喎，就而家可以即係揾到自己心目中嘅真係鑽石咯。咁我覺得有時即係可能你覺得失去咗一樣嘢，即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我覺得係，我覺得係純粹因為你嗰陣時係第一次拍拖咯，所以第一次拍拖係人都會講呢啲咁唔理智嘅説話。即係好似係就算嗰樣嘢明知係唔啱係唔好嘅，你都係要中個頭埋去。即係呢個係我諗好多年輕嘅女仔都有遇過呢種愛情咯。冇錯。咁今日咧就聽咗好多 Auntie 一啲好有意義嘅分享啦。咁最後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要問下你，就係我諗 Auntie 你都登咗6㗎啦，係嘛？即係過咗60歲啦。你好有禮貌啊，係登咗6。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大人呢？定係其實係永遠都仲係覺得自己，喂，點解嗰啲人先係大人，我永遠都唔係大人？有冇呢種感覺咧？定還是30歲或者生咗之後就會覺得，即係個階段其實喺邊度會開始覺得自己係大人咧？我覺得唔係用歲數咯，係用你嘅責任感。即係可能你未結婚啊嗰陣時，你係覺得我做所有嘢都係為我自己。咁但係當你有咗家庭之後，可能你要顧及你嘅丈夫啊，你有小朋友啊，咁或者父母大咗，你諗嘅嘢多咗，你承擔嘅嘢多咗，你就自然係一個大人。即其實係冇一個分水嶺嘅，係一個慢慢成長嘅階段。你唔再咁 self-centered，你要諗好多嘅人，你要去照顧唔同嘅 parties。咁我覺得就開始係一個大人。咁即係好似 Christiana 咁樣，佢而家都開始要諗其他嘅對象啊、對下家庭啊，咁佢慢慢都會成長咯。係，我覺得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因為我諗有陣時有啲人係會一路咁逃避責任，然後就好似永遠都長唔大咁。但係其實就係我哋要願意去承擔多啲責任，其實先可以學識點樣去做大人。咁我諗我同 Christiana 我哋都係邁向緊呢一個成為一個真正大人嘅呢個目標嘅。咁我哋都覺得我哋係尤其移咗民之後啦，其實都有好多嘅成長。咁一個新嘅環境其實都帶咗俾好多衝擊俾我哋啦。咁今日好多謝 Auntie 嘅分享啦，覺得我哋學咗好多嘢啦，同埋其實我覺得有陣時可以同下即係唔同 generation 嘅人傾偈咧，其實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其實頭先你講嘅好多嘢，我都覺得我要真係作 notes，真係要第時我嘅婚姻或者我如果真係將來有小朋友，我嘅 parenting 其實我都可以好多嘢從中學習。咁 Christiana 你都應該有感受良多啦，即係你同媽媽嘅一個深入對話。係咯，即係呢啲平時都冇機會問阿媽嘅問題，咁今日就可以俾大家有一個大眾，我嗌佢做大眾老母，唔知呢一集會唔會令到佢成為大眾老母？即係好似學到一啲原來佢都未必係18歲就覺得自己係大人嘅喎，即係呢一種睇法都係令到我覺得原來可能即使我而家結咗婚幾年，我未有覺得自己咩好大一個責任感乜，但係可能我之後會有咧咁樣，咁都係一個慢慢變大人嘅過程咯，都係嗰句。好有趣，我哋都會陸續咧，我哋都會歡迎更多嘅嘉賓上嚟我哋嘅 podcast。咁好多謝今集大家聽我哋嘅大人 Mode podcast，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拜拜。大人 Mode，大人 Mode。